早晨啊，起身啦，今日今日天氣灰灰暗暗咁啦。好，去搽。好，今日嘅早餐就係食呢一個喺內地買返嚟嘅廣州酒家流沙包。咁呢已經食咗4個㗎喇，小朋友都好鍾意食嘅，一共有9個。咁而家就叮過去蒸先。咁今日呢就食啲點心，咁係啲急凍嘅食品。咁我蒸咗啲蝦餃，咁就蒸大概8至10分鐘都 OK 嘅啦。好，話咁快呢就已經蒸咗啲點心啦，大概水滾就放上去蒸啦，然後就蒸8至10分鐘，其實都已經熟噶啦。咁今日呢就食啲點心，由頭先呢廣州酒家嘅流沙包，同埋有一個蝦餃。好啦，咁我都嚟睇下流沙包先。其實因為流沙包之前食過，係真係好好味，好大粒噶。係，咁其實咧呢個牌子嘅流沙包咧，咁就唔係間大陸超市都有得買。咁我其實喺福民站嗰個7仙買嘅，咁我見到都係15蚊左右人民幣啦。咁我都覺得好抵嘅，入邊有9粒。咁其實廣州酒家係出名流沙包噶嘛，同埋亦都會出名入邊啲點心，咁所以我就買咯。咁啲小朋友都好鍾意食噶，入邊真係好流心。入邊嘅流沙包咧，搣俾大家睇，好多餡咯。咁而家咧食咗個流沙包，就開始食蝦餃。咁呢個蝦餃咧都好大粒，好飽滿。但係嗰個包裝抌咗，都係一啲喺香港買嗰啲凍品嚟嘅，唔記得咗邊一隻。咁係咯，同埋我都沖咗杯茶，沖咗杯綠茶俾自己，咁就好似去咗酒樓食點心咁樣啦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就去到呢度，多謝晒。